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好榮幸咧嚟到我嘅舊同事盧老師嗰度嚟訪問佢，因為早排我開分享會嘅時候咧，佢嚟到參加，我請阿盧老師介紹一下佢自己啦。我都係咁講啦，大家好啦，係咪？咁大家互相幫忙啦。咁我見吳老師咧都係俾個意見我咧，就做一個按摩個腳板底嗰個雞眼，幫我咧係消滅咗個雞眼。佢好勤力添，亦都好聽話。咁依住我教佢嘅方法去做喎。咁而家咧，我想介紹一下究竟佢嘅過程係點啊？請問你咧係喺幾多年前發現自己腳底裏邊有雞眼㗎？嗱，都係2年前到㗎咋。咁係生下又大啲，咁我又買下呢啲雞眼貼啊、雞眼水啊，咁又敷下啊，做下咁樣咯。咁但係都好似冇咩特別改善，都間中都會痛下，又長大咁樣，我就要請教下吳老師啦。哦，我想問下啦，你雞眼最大嘅時候係有幾大啊？咁我覺得咧，我自己量過咧，好似個手指尾咁最尾個節嗰一部，好即差唔多個麥提沙嗰粒咁樣，即係冇咁大，就係到一半到啦都有。哦，咁啊都幾大喎，咁揞住隻腳行路就會痛係咪啊？痛噶，嗱喺屋企咧，如果唔着嗰啲運動鞋啊，或者厚墊啲嘅咧，就會痛多啲。如果出街啊，或者係着啲運動鞋啊，或者有墊嘅咧，墊住咧都 OK 嘅，但係都係冇咁方便同埋冇咁舒服咯。嗯，咁我嗰日教咗你推腳底咧，你翻屋企係咪日日晚晚都推啊？其實咧，我出街當然冇推啦，翻到屋企咧就休息嘅時候咧，我都有推咯。例如每一日咧，我都有做1次嘅，每一次咧我用一個手指啊，咁樣按住佢順時針咁樣個打圈，咁大約係30秒到啦。咁我就停一停。咁每日咧如是者咧都連續做下，咁做咗10日8日到啦。我覺得佢減退咗同埋平咗，咁啊幫咗我，同埋 OK 嘅。個效果好明顯喎，亦都好快喎。係啊，有作用。麻煩你遞隻腳俾我哋睇睇。好啊，呢點就係啦。好，係啦，呢點之前咧就突咗出嚟嘅，成隻手指尾咁大隻嘅。咁結果咧，我就撳下佢，按下佢，越嚟越平，越嚟越好咯。係，而家睇得好清楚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有隻雞眼咧，差唔多消失咗大半啦。嗱，喺呢個位置，其實我自己嘅感覺咧，就已經係全部冇事嘅啦。即係行路冇痛冇嘢嘅啦。咁即係好平常啦，所以我先攞一個實例嚟俾你大家睇下。非常之好啊！真係多謝你啊！唔使客氣，大家互相幫手啫。我有需要就請教你，你有需要就我證明。好好見證。同埋咧，你有少少恒心就得噶啦，唔係好難嘅啫。所以如果你哋有咁樣嘅問題，不妨去試下啦。多謝你。好。